大家好，欢迎收看三分钟市评，我是李国庆。确诊大增，股市回落。未讲今天的题目之前，请大家看看恒生指数表现先。全日恒指跌了93点，收报27,730点，成交继续活跃过千亿的，有1,059亿的。今日港股咧就衝到去接近28,000点心理關口啊，可惜咧就高開低走，內地股市咧都係類似咁嘅現象啦嚇。上證指數連續反彈七日之後咧斷攬，今日咧就係要跌啦嚇。咁但係咧點解會造成咗中港股市今日會回落咧？唔係美股尋晚創新高嘅咩？係啊，創新高咁咧就所以今日港股咧就高開啦。可惜高開之後咧受到咧內地疫情數字嘅影響啊，所以今日咧都要回吐下啦。嗱，內地今日咧新增確診人數咧超過15,000宗啊，接近15,000宗嘅，咁啊就令到咧整體個確診人數咧就上到去咧60,000宗咁滯。咁點解突然間多咁多咧？最主要咧係因為將嗰個臨床診斷個案啊都列入咗呢一個確診嘅數字入邊。咁臨床診斷個案咧估計超過咗成13,000宗啦。所以令到嗰個整體個確診人數咧去到15,000宗，哇！其實咧原本大家確唔確診咧就用嗰啲測試啦，用測試咧就要用核酸去測試，但係我都同大家喺呢個節目度講過啊，核酸測試根據專家所講咧，就只係得30%到50%係準確嘅啫，好多時唔準嘅。咁誒臨床測試咧，就即係話嗰啲醫生咧就睇住個病人咧，就叫佢入去照肺片又好，用 CT 檢查好，發覺佢個肺係有事啦。咁佢臨床測試覺得佢係有已經係得病咧，以前就唔計入去嘅，但係依家咧計入去。以前唔計入去，因為咧臨床測試淨係見到佢肺有事花曬白曬，但係嗰個核酸測試嗰度唔係呈陽性，所以冇計到嘛。依家咧就唔理嗰個核酸測試啦，總之醫生判斷話佢係咧就計佢入去。咁所以突然間今日嗰個人數多咗好多，咁於是乎對嗰個股市咧有啲影響啦。咁當然香港嘅新增人數亦都多到好多啦。日本嗰度大家都知啊，即係困住喺個遊輪嗰度咧，哇！一路仲喺度爆緊啊嚇，即係依家都幾犀利嘅爆到。咁所以咧就即係依家個確診人數不斷都仲係上升之中啊，令到咧市場有啲震盪啦。好啦，咁睇睇恆生指數啦。恒生指數今日咧高開㗎，因為咧美股尋晚創新高啊嘛，咁高開係幾多咧？一開係27,953啊，接近28,000㗎啦。咁但係可惜啊，一開27,953呢個位已經係全日最高位嚟㗎啦，然後就一路向下回吐啦，形成呢個烏雲蓋頂格局。咁好明顯啊，28,000咧。暫時應該當佢28,000區有啲阻力，就算升一穿咧，可能都係28,100啊咁上下，即係暫時嚟睇呢個比較係一個可能已經係一個阻力位啦。回翻落去咧，大概27,000呢啲水平咧，即係咧就係呢個支持位啦。咁啊，2月6日低位27,029點啊，27,000到28,000之間嗰度增持上落。今日收市位27,730，曾經講過話你如果上翻去呢一個下跌裂口頂啊，就企穩咧就叫做好啊。咁佢企咗一日啫，嗱呢個裂口頂咧就係27,774，今日27,730又回翻落去裂口之下啊。咁咧就即係都叫做企咗一日咯，但係就企唔穩咯。咁只能夠短期依家係點咧？就即係短期咧，如果你係藝高人膽大嘅，就可能短炒下啦。如果你係保守型投資者，暫時呢個疫症嘅拐點未出現之前，我仍然覺得咧就係咩咧？等等嚇，唔怕遲嚇，遲啲出手都唔驚。但係藝高人膽大嘅就可以攞部分資金咧，就短炒跟住順勢而炒，同埋或者炒一啲一係就疫症受惠股啦，一係就係疫症唔影響佢嘅股份。等人再講到落去啦。好啦，恆指依家大概喺27,000到28,000之間嗰度增持上落，咁國企指數咧？估計佢都係喺10,500到11,000之間嗰度增持上落啦。嗱，2月10日低位咧
係10543，即係大概10500區啦。而12號高位咧係10927，大概11000區啦。呢500點之間我爭持上落住先啦嚇。依家估計佢就算上得到去咧，突破少少都唔會太多嘅啫嚇。咁因為咧就即係其實形勢依家咧即係要反彈嘅，反彈咗好多啦，反彈咗其實都接近啊0.618嘅啦。如果恒生指數0.618係28000幾點嘅，咁啊今日挨近28000，所以咧反彈要反彈反彈咗，咁要真係要疫情向好咧，先至有機會咧個股市進一步上升。大家知近排其實咧個市做得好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大量放水啊嘛嚇。由呢一個農曆新年之後翻嚟咧，內地咧係點放水法咧？先係1.7萬億嘅逆回購操作啦，跟住嗰日其實淨投放係5200億嘅然後咧再加多幾千億落去。咁同埋咧，一路就唔收翻住嗰啲咁嘅流動性嘅，令到個流動性咧好強咧，好高咧，搞到嗰個咧上海銀行同易發式咧係跌晒落嚟嘅。不過今日咧就冇再展開逆回購操作，冇再展開啦，亦都零投放咁但係咧，上海銀行同易發式咧都冇升到㗎，仲係跌少少㗎嚇。隔夜息咧再跌7.8個基點嘅，即係其實都仲係好低息啦。即係流動性係好充裕㗎嚇。咁流動性充裕，照計 A 股繼續上啦。但係今日由於個疫症數字係好勁啊嘛，所以咧今日有少少回吐啦。本來係7連升嘅，終於打破咗啦。咁依家就形成咗咩咧？就差唔多一個橫行格局啦。嗱，上高咧，如果上證指數咧，佢就未補曬個裂口嘅，裂口頂係3045啦。今日最高咧係做個裂口頂咧係2955啦。今日最高做過咧係2935，仲爭20點嘅。估計喺呢個裂口呢個位咧係一個阻力位啦。咁依家2900點水平增持咁上下，咁等嗰個疫情嘅進一步發展啦。深證成分股指數好啲啦，補曬個裂口，但係咧估計佢咧冇咁快突破到呢個前浪頂，即係1月20號高位11115點，咁估計冇咁容易突破到呢個位，大概喺11000啦上高。呢個水平今日最高見過10988，即係11000到啦。咁下面咧估計咧就係呢個裂口當日呢個低位啊，10527，即係大概10500到11000之間嗰個上落，咁啊等候個方向啦嚇。美股相反咧就好啲嘅仍然都係個趨勢都唔錯啊，美股係咪？咁啊一路都係一浪高於一浪嘅走勢啦，道指創新高啦，納指創新高啦，咁梗係啦，因為佢冇疫症啊嘛，咁啊亦都係聯儲局嘅放鴿啊嘛，亦都係即係比較有利佢啊，所以依家資金都流去炒美股嚇。咁港股方面頭先講啦，有啲咧就係疫症唔受影響嘅股份啦，例如好似呢個。就算係疫症都係要交管理費嘅，大家宅喺個屋企入邊都要交管理費嘅。咁所以咧，其實嗰啲物管股咧繼續都做好，好多隻都破頂，特別有盈起呢一啲啦嚇。咁繼續一路都上，好似碧桂園服務啊嚇、雅生活啊服務啊嗰啲，全部都繼續一路去嘅呢個板塊啦。另外有啲板塊咧嚇，即係其實都係受惠於疫症嘅，例如嚇可能有啲股份咧嗰啲教育股啊，可以線上教育嗰啲啊受惠啦嚇。咁另外有啲咧就係其實業務唔係太受影響嘅，即係佢都係會繼續咧按住自己步伐咧推出一個新嘅服務啊、新嘅產品啊。講緊好似就係好似小米咁呢啲啦，小米咧今日就推話小米十啦，咁新機出場係嘛，咁啊刺激佢股價都升翻3幾%。咁照計呢啲咧就即係疫情咧會。對佢嘅影響咧就冇咁嚴重嘅，佢都係繼續自己嘅步伐，照計佢新產品出都會受惠，咁呢啲咪繼續好咯嚇。咁當然你話騰訊嗰啲都係好啊，因為如果要玩嘅都係騰訊嗰啲啦，因為譬如佢嗰啲遊戲啊都係受惠，依家大家宅喺屋企冇嘢好做啊，
好多年青人都係繼續喺度玩遊戲啊，咁對佢有利啦嚇。咁啊，另外有啲咧，不過佢冇上市啊，例如嗰啲啊短視頻嗰啲啊，其實啊抖音啊、快手嗰啲咧，其實嗰個流量都多咗嘅嚇。咁啊，可惜嗰啲未冇喺香港上市啊。咁大家應該去尋找呢啲咧疫症嘅受惠股，或者疫症唔係受影響嘅股，或者本身去跟住佢自己個間公司部分都有新產品啊、新服務推出呢啲股份咧，可能咧就適合大家咧，可能短線咧即係。勇于冒险嘅吓，艺高人胆大嘅投资者可以玩一玩呢啲。至于如果你系保守型投资者，都系等一等个疫症过去先至入市都未迟。好啦，今日分析到此啊，多谢大家收睇。